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Emphas 嘅優仔工房，迎接世界盃啦。上一條片都講咗啦，再同大家嚟個世界盃嘅錦囊第二集。咁關於咧嚟緊嘅新嘅賽季咧，喺球例方面修訂嘅嗱，上一回就同大家講咗咧，就特別係換人啊，唔好揼波鐘啊，要規定10秒啊嗰啲啦。當然，即係你話如果有人受傷隔住出去嗰啲係另外一樣嘢啦。一般嘅情況，球證覺得你揼波鐘 OK，就會罰換人10秒，得加球龍門球就5秒啊。咁嘅情況啦。咁至於同大家講講咧，第二就係科技與 VR 嘅深度整合。簡單嚟講就兩大嘅議題，簡單同大家傾一傾。放寬 VR 嗰個複核嘅範圍，同埋正式引入咧就係裁判隨身嘅攝錄機個規範。好，同大家先講講。咁其實一路以嚟咧就你譬如睇英超啦，啲死球角球佔入球嗰個比例而家係好緊要啦。其實近年嘅一啲嘅大賽啊、世界盃啊、歐洲國家盃等等啦，死球佔入波嘅比例都越嚟越重啊。我自己小弟覺得今年嘅世界盃個死球包括罰球啊、角球嗰啲咧，佔今屆世界盃嘅總入球咧，我覺得會可能去到3成半，甚至乎4成都未定。咁啊，純粹估計嘅啫。點解要講呢一樣嘢咧？同大家傾一傾咧，球證嗰個修例方面咧，VAR 嗰個權限咧，其實就係叫做放大咗嘅。第一樣嘢，以往 VAR 點可以參與到撳出嚟同球證講，喂，有問題喎。如果嗰波係紅牌嘅話咧，就即刻要同球證講。但係黃牌佢冇權撳嘅 VAR。但係而家唔係啦。而家如果嗰個球員有黃牌在身一張，咁啊兩黃一紅啊嘛。如果牽涉到第二張黃牌，嗰張黃牌 VAR 都可以參與同球證溝通，撳出嚟，喂，有問題喎。球證你需唔需要望一望睇一睇啊？因為依第二張嘅黃牌係關乎到兩黃一紅，牽涉到呢個問題。咁啊 VAR 而家係有權嘅，呢一樣嘢同舊時唔同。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，如果球證即時一判，明明個波係角球嚟嘅，球證話冇龍門球，判錯咗，VAR 可以即時可以同球場上嘅球證溝通。喂，球證你睇睇喎，呢個波應該係角球喎，咁可以改變呢個主意，俾翻角球俾本身應該有角球嗰一隊。當然啦，就唔牽涉到 delay 場波啦。你話搞咗一輪好耐之後，突然間即係你話有角球咁，嗰啲梗係唔得啦。呢個就 VAR 嗰個權力係放大咗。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就係，我覺得都值得同大家講一講嘅。而家球證方面咧，就可以有個隨身嘅攝錄機啦，包含埋有個咪嘅，可以講嘢嘅。但係咧係唔係我係只係作為一個即係紀律處分嘅事宜嘅證據嘅啫，就唔係公開嘅呢一樣嘢。另外咧，呢個都值得提一提。以往就唔俾帶飾物噶嘛，一個比較死板啲嘅條例啊嘛，飾物總之唔俾帶啦，球員啊講緊。咁新嘅條例方面咧，可以佩戴嘅，個首要條件就係唔可以構成危險啦，係安全啦，同埋穩固嘅覆蓋啦。同埋就係例如關乎到一啲文化啦、宗教啦、醫療嘅物品咧，其實都可以帶。當然啦，你話一啲危險嘅物品仍然係當然唔可以穿戴啦。呢個係有少少唔同，以往就一定唔得，而家就係睇嘅情況。我覺得呢個都係做得唔錯嘅。咁啊，呢個都關乎到嚟緊嘅新嘅球例啦。世界盃大家都可以睇到，特別係冇角球變咗有角球，或者明明係冇角球變咗有角球，VAR 係可以參與。另外就 VAR，如果嗰個球員係有機會兩黃，第二張黃嘅話咧，VAR 都可以同在場嘅球證溝通啊。呢個都幾緊要，我覺得都係好嘅呢啲嘅改變啊。咁啊，最緊要啦，即係希望大家睇世界盃嘅時候啦，咁啊多啲新嘅球例嘅增長啦，會睇得更加投入。最緊要支持我哋安博體育傳媒嘅世界盃，繼續同大家慢慢傾。仲有一條條例，下次再同大家傾啊，記得捧場，拜拜。